地方，麻煩各位都不望望住我，怎麼敢去唱情歌？然而我想揀今日來流淚我凄楚的原的人，請你扮傻，但唱不全唱清，其他的並不傻，都猜中我為你捱盡折磨。眼淚若嫌多，用背脊唱情歌，難道從後腦可以望穿我心裏痛什麼？正面像全裸，遮醜的步驟好大音樂，歌悲到一轉背，人間都忘掉我。的戀曲也算精彩，忘了到真失戀後償還10倍的愛中，人在舞台願這歌流行着，將來歌者到了人們還在喝彩。後腦可以望穿我心裏痛什麼？正面像全裸遮醜的步驟熱來谷我，願這歌悲歌一轉背，人間都忘掉我。沉重我哋俾啲掌聲。對唔住，我非常之慚愧，因為真係唔熟。OK 啊，大家開唔開心啊？我成日都話最緊要佢哋開心。係佢哋 high 就得㗎啦。咁跟住我交俾你啊，你唱啊，你慢慢玩佢啦，橫掂你。我玩，其實點玩就點玩咯。我好老實同大家講，係真係冇夾過要唱咩歌或者要做啲咩，所以喺度都係先同大家講聲抱歉，即係如果炒車嘅話係正常嘅。係啊，意外現場。嗱，係咁先好睇㗎嘛。嗱，如果係咁咧，不如都係俾大家點歌啦。如果點歌嘅話，大家好想聽嗱，不如3、2、1嗌啦，好唔好？好嗱，準備我哋3、2、1。意外現場。一下。係咪好似街市買餸咁啊？咩啊？等下先，冷靜啲，唔好失禁住。嗱，各位3、2、1，再嗌一次啊！準備3、2、1。真係聽。嗱，不如咁啦，我頭先有聽到有人講1994，亦都有人講意外現場嘅，有人講想和你。夠大聲咯！有西南嗱，不如咁啦，揀首比較熟啲嘅先，意外現場先啦，好唔好？